家好，我哋係晚安莉莉。我哋好開心可以嚟到今次 Mirror Place 嘅 Give Me Life 啦，因為咧今日呢個台有 T 台噶，同埋咧佢係一個喺 B1 嘅舞台啦，跟住咧一路通上去咧通幾層，咁所以其實係有勁多層嘅唔同嘅嚟嘅賓客啦，即係嚟行街嘅朋友仔都會聽到我哋嘅歌聲，所以就係好正。同埋我哋新歌喺商場有得玩都係好開心嘅一件事。好啊，雞。冇錯，同埋因為 Mirror Place 係一個好方便嘅地方，所以就好多嘅觀眾喺放假嘅時候都會嚟到睇咯。咁所以今日嘅人數係即係我哋觀眾嘅人數係非常之多啊。咁啊，我哋都有啲緊張啊。緊唔緊張？好緊張。你要唱歌？超緊張，因為我哋已經有好多嘢喺度準備緊，有好多新鮮嘅事情將會喺我哋嘅演唱會。大家期待。啱啱宣布咗加場啦，即係我哋嘅公司嘅加場啦，工作量增加啦，即係代表啲咩咧？就多咗嘢睇啦喎！2日唔分單俾你有收到而且個唔好，即將出嚟俾你㗎。今次嘅演唱會咧，我哋而家加場咧就會係9月20號中秋節當日啊。咁另外咧就而家已經買晒飛嘅，係中意電影嘅9月20號啊嘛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今次嘅主題都係 Wish You Good Night 㗎，所以都會有啲中秋節元素啦。希望大家都係拍個好夢啦，開開心心咁樣嘅。咁今次嘅 show 嘅歌單咧係非常之精彩嘅，我自己覺得睇大家玩應該幾開心咯，但係玩就有啲攰，但係 OK 嘅，心合啫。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啦，我哋會做好呢一場演唱會，做好以後每一個 show，係啦，會報答大家嘅。